咁就帶大家去一個小鎮叫奧嗨，咁隨便搏下啦。Let's go。係啊。我哋而家去緊 K Town 買杯咖啡先，跟住今日有位女嘉賓加入我哋。女嘉賓都未化妝，可唔可以唔好影我？同鏡頭 say 個 hi。5 minutes later， 我哋嚟咗 Memory Look， 點咗杯 Matcha Ice Banner， 強烈推薦，超靚。Rabbit 大 G Damn。喂，我幫你幫唔係叫你開咁快意思啊 ！Crazy driver， 可唔可以唔好咁 crazy 啊？超1 hour later， 我哋到咗奧嗨啦。我哋嚟咗呢個書店叫 Bart's Books， 出邊有好多書，靚女你件衫好型。係嗎？我都講，因為着喺我身上最先型。我哋而家嚟咗奧嗨嘅主幹道。什麼？喂！依間雪糕店叫奧嗨 Ice Cream。點咗個雪糕。Cookie dough 雪糕，夠。開始啦 ，Hello， 你個頭好扁啊？點解唔上鏡啊？點解唔中意上鏡啊 ？Key Racing。Key Racing 呢個博主係一個聾啞人嚟嘅，大家可以多多關照下佢，即係喺嗰個屏幕多點讚同佢，因為佢殘疾人。CO6。好啦，嚟呢度。好舊式嘅一個酒店啊，定唔知咩嘢？影啲相仔先。我哋而家去一個叫 Meditation Mountain 嘅地方，佢有一個 tour 係有2個小時嘅。我喺度話係咪個 tour 咧，就係叫佢哋喺度坐住喺度冥想。呢度有個 yoga， 好似幾好喎。嚟咗呢個 trail 跑呢條山路，唔錯。隔離又停咗部991.1 Base Carrera。正。呢個係茄子三文治。佢加咗啲唔知咩草，有嗰種草嘅味。Oh, would you see what comes up? 冇一般，不過點都好食嘅呢個。A few moments later. Good morning， 我哋而家喺 South San Francisco 嘅一個我唔知呢個叫咩地方啊，總之係啲 warehouse 係一個 car meet。咁啊，我哋揸咗部 GTS 上嚟呢度，上嚟三藩市玩一個週末。隔離呢度有部997.1，哇！佢呢個係裝咗 turbo 嘅 rear bumper，turbo rear bumper， 但係佢唔係 turbo 嚟，冇 wide body，stick shift， 呢個 bumper 都好似 turbo bumper 嚟，但係佢嘅 body 係應該係 4S 係咯
My Body。隔離呢度有部 FK8 Type R， 裝咗 Burgomaster。無限尾翼 ，very clean。跟住部 F82嘅 M4 HRE Link 標配啦 ，Carbon Decklet。呢度有部 F80 M3， 隔離有部 F80 M3 Competition， 哈哈 ，Run AMG。Valvetronic exhaust， 好正。跟住有部 Aircool 嘅911 on BBS， so clean。有部軍車喎。好癲，3部咬地沙，第2部斯力架 Rally Style， 有部勞筍 E46 M3 Supercharger， 有一部 Aircool 波子，隔離停一部 EG， 有一部 Bone Stock 嘅前期 R35 GTR。好 clean， Evo 10 Oregon 車牌都幾型，踩，之後就踩。